港台太都冇乜人會知道咗一尊四面神出嚟。咁嗰尊四面神嘅起源咧就係屈當。收尾我諗用咗5-6年嘅時間度啦，咁啊一路去揾啦，究竟點解會有呢塊圓咕碌嘅四面神嘅佛牌？收尾咧原來知道佢叫屈當。咁我諗我20零歲嘅時候咧，行咗好多次泰國，去到新武八間嗰度，去到其實屈當咧仲有間屋嘅。咁我諗即係以下嘅歷史，我而家喺度同大家講，我諗應該港台太都冇乜人會知道。當時阿贊靚咧，其實靚咧其實係解小鯊魚點解？佢開光同埋製作呢一批佛牌嘅時候，其實佢好細個。咁我諗佢14-15歲嘅時候啦，佢就去到柬埔寨，跟住佢就話想去修行。咁佢俾條蛇咧捲咗落去個窿嗰度，即係一個山洞底嘅下邊。咁有個老師就出嚟問佢話：而家你想即係修行做阿羅漢啦，定係話你想幫人？佢話我想幫人咁樣。咁佢咧就當時響即係同一時間咧，佢翻去地面嘅時候咧，佢就響柬埔寨應該係某一個聖地嗰度咧，地下咧佢下邊咧就掘咗一尊四面神出嚟。咁嗰尊四面神嘅起源咧就係屈當。其實咧，阿贊靚係響屈當度掛單嘅一個小鯊魚。佢同屈當嘅關係咧，就純粹係佢響屈當廟嗰度掛單啫。咁所以屈當咧當時係冇四面神嘅。咁自從佢掘咗呢個，我諗應該大概咁大磚度啦，佢闊5寸嘅四面神喺個地底度就掘咗上嚟。四面神咧，我哋香港人理解咧就得一個，其實佢係印度嘅3大天神之一。